上到嚟我哋台上邊有請。通常就會唔見咗。咁而家咁樣就咁啊，嚟緊10年都唔見你㗎啦。首先多謝村民，多謝村民佢係我正式嘅第一個監製啦，佢好俾心機，好俾心機，好耐心，對我好耐心，盡量咯，好耐心，因為我錄咗好多次。佢都因為同一個位可能唱錯好多次，佢都繼續。但係我自己問嘅時候，佢都冇問。亦都錄呢個和音嘅時候，都錄咗成6個鐘係咁錯。跟住多謝 Larry 嘅曲真係好好。跟住我唔知講咩，多謝林若寧嘅詞。多謝大家中意，原來他不過愛我。但我都想講，頭先講落咗，就係我另一位好嘅監製 Eric Chan， 可唔可以俾啲掌聲佢？佢都非常之有心，佢將我可能大家聽完原來他不過愛我，可能覺得下一隻都係情歌啦，但係佢冇諗過呢樣嘢，可能佢幫我揾咗另外一面出嚟。陽光點的歌呢首歌都係佢令到我做出嚟，亦都多謝黑心風陳詠謙，黑心風作曲非常之好，大家可以揾佢。但係你未作俾我，你記得作俾我。同埋我好想講一樣嘢就係我嗰日我記得我睇Acro 嘅演唱會嘅時候，我覺得譬如好多前輩歌手喺台上面好 close， 好一班朋友。我覺得好感動，我都希望我哋呢一輩嘅歌手可以一齊會擁有呢啲咁嘅時刻，我哋一齊唱好廣東歌，一齊繼續加油，同埋係咯，大家明㗎啦，同埋多謝頭先喺後台大家都話投我票嘅朋友。多謝大家，我會繼續努力嘅，真係。多謝我啲專朋友，多謝，我會逐一同大家多謝。他慷慨似希望，記出我心歌，繼續埋沒風險。我亦表面和睦狀況。
我最喜愛歌曲記得小葉芬。你係咪會聽晒全場咁多人先？唔好漏喎！好啦，我哋叱咤903所有嘅兄弟姊妹同所有歌手嚟緊一年，用我哋嘅音樂叱咤。